水了，即係話大家即係買翡翠咧，我希望大家有時候唔好因為價錢而去買翡翠，因為真係你中意去買翡翠，而且係選擇到你滿意嘅商家去買翡翠，包括選擇到你真真正意中意翡翠嘅商家去買翡翠。然後咧，子琪喺呢度首先咧再同大家講聲先。嗱，而家喺直播間嘅想聽專業知識嘅打一，想買翡翠想睇靚貨嘅打二。睇下你哋想要啲咩先？睇你哋想要啲咩先？如果係子琪，我想聽下啲關於翡翠方面嘅專業知識嘅。嗱，咁我哋又吹多半個鐘、1個鐘先，好冇？戒指有。點解你哋咁知道我哋會有啲乜嘢嘅？咁犀利嘅你哋，咁犀利嘅咩啊？打二咁多打二，咁多打二啊？打二啊？咁多朋友仔想要，唔係吹水啊？唔吹啊？梗係要買貨啦，嚟到要買嘢啊？唔吹水啊？要戒指啊？喂，點解你哋咁知道要戒指啊？因為買鏈嘴買多咗啦，佢哋想要咩啦？係咪啊？想要戒指啦！哇！喂，咁多朋友都要喎，真係唔同我哋吹水啊！喂，你諗多咗啦，你成日喂吹水啊！你成日仲話人哋好中意同你吹水。到呢度梗係要買翡翠啦，係咪？唔係啊！你知唔知呢排咧好多朋友仔同我講咧話呢排啲環境唔係咁好啊！咁你知唔知你環境唔好咧，更加要買啲係保值嘅嘢，係嘛？係啊，係啦，唔好亂買嘢，即係呢排買嗰啲。即係無謂嗰啲，反而買一啲係保值嘅嘢，我覺得咧咁係最好嘅。有上升空間嘅，有1加2係咩意思啊？即係又要吹水，又吹水，咁即係吹定買啊？又吹又買，又吹又買，一路吹一路買啊！最好你攞啲1蚊嘢出嚟，今日冇1蚊嘢。嗱，唔好咁啦，吹幾多？咁喎，嚟啦！有冇1蚊嘢啊？冇1蚊嘢啊！嗱，俾你睇呢樣嘢啊！嗱，呢排新出咗批貨俾你哋。哇！我指到阿媽都唔認得，新出咗批貨啊！呢盤嘢唔係好貴啫嘛，好靚啊！唔係好貴啫嘛呢盤嘢。呢個叫咩紙啊？呢個帝王紙啊？係啊，帝王紙呢盤嘢唔係好貴啫嘛，3000萬。睇下呢啲都開心嘅。係啊，唔係好貴啫嘛，3000萬。喂，啲人 send 下呢啲真係唔係好貴。仲有呢啲啊？呢啲啊？未有心頭戒指，心頭好嘅戒指。去睇睇今日我哋影嘅視頻先。你有冇睇我哋今日我同你哋揀一揀先嗱，你有冇今日睇我哋嗰個短片啊？我哋今日拍咗個短片先。喂，人哋啲短片咧要剪片噶嘛？你知我哋個短片咧係直出嘅。影完直出㗎，係直出。冇美人冇雷嘅，影完直出。笑死人啦！我哋啲短片。喂，人哋仲要收圖啊，收面啊，拉長啊，收音啊，好冰啊！唔使啊，我哋唔需要㗎，真係唔需要㗎，直出㗎，真係直出㗎，好快直出。嗱。所有朋友，此時此刻而家喺直播間嘅所有嘅朋友仔，今日直接嚟咯，然後咧，首先我哋仲要同大家警惕一樣嘢先，因為我哋呢排咧出咗一個好嚴重嘅公告，大家都知道子琪係同邊度合作嘅供應商，打出嚟。同邊度合作嘅供應商？同邊度合作，受到邊度重點合作嘅供應商？我知，考佢哋先。子琪喺優姐個封面靚到我都唔認得你，哇，甜到咁啊！使唔使咁甜啊 ？Peggy，你哋想點啊？今日Peggy，你想點啊？即係叫子琪高貨放大樓，我係放大樓啊，穿晒窿啊！你直情即係冇人打得出嚟，即係唔知子琪同邊度合作嘅，只有我一個供應商嘅，都唔知響邊度合作嘅。佢有一個地方咧係同佢指定合作嘅，我要同你哋大家講一樣好嚴重嘅嘢，好嚴重，非常非常。發生咩事啊？唔係我發生咩事，我要同大家講一件大事。多謝你啊，美欣啊！即係我希望大家買翡翠咧，即係唔好受傷。中央電視台，首先唔好俾人呃，第二都唔好話受到任何嘅傷害，都唔好有任何唔得，我要遮埋人哋個名啊！係啊，你唔好俾人哋個名，你刪先。算啦，我直接。央視咧唔係亂咁搵人合作嘅，大家要知道。我要呢個真係電視台，我俾條公告你哋睇啊，係國家嘅，但係有啲嘢唔睇得啊。係，我俾條公告你哋睇。唔好俾啲剝衫嗰啲俾人嚟睇。唔剝衫，唔剝衫啊，放心。呢排有好多人
響好多平台造假，唔單止呢度，所有嘅平台都喺度造假，話自己同埋央視合作，話自己同埋邊度合作。我俾樣嘢你哋睇，呢個係央視出嘅公告。重點通知合作嘅貨主必看，嚴禁未經授權獲取我方直播間嘅畫面截圖用於其他直播渠道宣傳。此行為涉嫌侵權啊！我方將依法追究，禁止使用邊度嘅 logo， 央媽推薦精選各種背書等畫實在非央視直播間等其他公開渠道宣傳商品，該類宣傳屬於虛假宣傳，然之後違反咗邊度嘅，你哋自己睇。或者係虛報喎，即係因為我見到好多，即係我唔知大家有冇見到啊？我係真係見到。